仲有好多海鮮喺度啊！睇下呢個咩？哦，呢個金菇啦，菇類。哇，好多蝦，你睇下。數下，哇，數啊，1、2、3、4。唔係咁數㗎，係哈哈哈哈哈！你嚇親啲毛，哇，超大隻啊呢個！哇，係啊。而家咧就準備去 Creamy 屋企玩啦！陣間咧，你估下會做啲咩？我陣間開估啦！Hello，Creamy，好開心啊 Hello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我今日咧就請多咗個靚女。咁講翻點解我哋係 EP3 先？因為咧，我哋已經拍咗第1同第2集。我有 collab 到 Kiko 嘅 IG 嘅，咁啊得閒可以睇翻我哋 IG 上面嘅 EP1、EP2 嘅。好 BB 啊，我哋講翻我哋點識嘅先。我哋咧就係一齊拍《美麗40路》嘅。係啊，咁其實咧，原來唔經唔覺都應該識咗你大約2年啦。2年啦，咁就係啊，好快啊！時間過得真係快啊！你哋有冇睇到個節目先？咁咧 Kiko 咧就係喺節目入邊係最受歡迎嘅佳麗嚟㗎。多謝多謝。好，咁話時話啦，識咗2年，咁點解我哋仲可以 keep 住聯絡嘅咧？其實因為拍嘢嘅時候，開頭我哋係冇乜機會同組嘅。係啊，要向節目組申訴翻。但係咧，就我記得有一個 topic 係可能我有少少拍攝上嘅唔開心啊，或者有少少嘢情緒上啦，唔知點處理啦，我就好記得 Creamy 當時係主動同我傾偈，跟住咧就安慰我啦，唔熟嘅情況下，跟住都會主動去安慰我啊，俾啲情緒價值我咁樣，好溫暖啦，同埋係呢個人係好善良咯，所以我嗰下就覺得哇好好啊咁樣。咁我都回應翻先，嗰個環節咧叫做歪理王。係啊，大家都可以去翻睇翻。我個組同 Kiko 個組係唔同嘅，要去 present 嘅 topic 係唔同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好即係賢良淑德嘅太太啦，亦都係本身係一個好善良嘅女仔啦。你叫佢去演講呢個 topic 嚟講咧，係真係會有啲難度，同埋好似係即係過唔到自己個關。我點樣講咧？嗱，我哋拍真人 show 啦，我哋又唔想係 hea 你哋啦，啱唔啱先？係啦，好真實噶嘛。即係40路嚟講咧，佢真係最年輕嘅女仔啦。咁我見到佢咧，其實咧係無啦啦坐下想喊咁喎，即係我兜嘢掹佢出去傾偈咯。係啊，真係嗰下好深刻啊，真係。但係見到佢個比賽咧係越戰越勇啦，可以去到 final 啦，靚靚咁樣着埋泳衣啦，又有對答啦等等。咁咧成個過程咧陪住你去到呢個舞台咧，即係我都覺得哇好開心啊！呢個唔止係一個節目，呢個係一個友誼添咯。我睇翻個節目播出咧，有一幕就係個 Kevin 咁啱都係影到 Creamy 嗰下，我真係好感動嘅就係，即係竟然有人為我嘅表現去喊，大家有嗰種感覺係可以繼續成為朋友，係嗰一下就有㗎啦，真係連結到啊，真係。係嘛？係啊，呢個好重要，令到我會覺得呢個人好真誠，將來完咗節目都要做朋友啦。咁樣。我哋拍攝個過程咧，加埋係半年到啦，完咗之後咧，其實真係都係好掛住大家。呢段友誼咧，真係要多謝 ViuTV 嘅，係都繼續雞啄唔斷啦。原來傾到星座同埋 MBTI， 原來我哋都係夾嘅。咁啊，呢個你可以講下喎。當你同嗰人熟咗嘅時候，你就會開始覺得，我好想了解下喎咁樣。突然間發覺，Creamy，個星座係獅子座嘅，咁咧我就係人馬座嘅。女仔啦，不嬲都好中意你呢啲星座嘢噶嘛。原來獅子座同人馬座本身係夾嘅。再 check 一 check，原來係點夾法咧？100% 夾。100%係啊！大家咧有冇同自己啲 friend 咧 check 下呢啲星座同 MBTI match 嘅程度係去到幾多？都可以留言分享下。係。首先就講下我先啦，本身人馬座都係樂觀啊、開朗啊、自由自在啊。想做咩做咩。係啦，無拘無束啦，嗱簡簡單單想做咩做咩，開心果之類咁樣啦。獅子座係好有正能量嘅，好熱情奔放嘅，定下咗個目標咧係
即刻高嘅，同埋我自己咧好黑白分明，一啊一，二啊二。我哋嘅一樣位係啲咩啊？好有正能量啦，比較熱心助人啦，比較主動啦，提高俾人一啲開心嘅情緒價值啦。呢兩樣嘢係我哋兩個嘅共通點，我覺得。我哋有啲咩唔同，但係我哋又令到我哋覺得好夾咧，就係互補嘅。Creamy 係有一種可以係好有好坦白行動力係啦，主動嘅。而我嘅性格係相對，你講啦，你提出啦，我會 support 你嘅，我係輔助形式支持嗰位。跟住我哋兩個亦都係一個會講完就會做嘅人，即係我哋講話約係真係會約㗎，唔係得個講字，得閒飲茶跟住就冇咗，得閒約你啊，係啦，唔係呢種，嚟啊，真係唔係呢種。咁呢一個其實我覺得係大家有心成為朋友嘅一個好關鍵嘅嘢咯。咁我講埋個 MBTI 啦。係啦，我咧就係 ESFJ 嘅。好，我就係 ENFJ。咁呢啲英文字母代表咩咧？咁簡單啲講啦 ，E 咧就係外向 ，I 咧就係內向啦。咁我哋兩個都係 E 人嚟嘅，咁我都覺得個化學作用都幾好。係兩個 E 人係有啲咩好啊？大家鬥爭嘢講。咁再到S 同 N 嘅分別啦 ，S 咧就會係事實上面嘅嘢會多啲嘅，N 咧就會係直覺為主嘅嘢嚟嘅。大家嗰個比率係可以互補不足啦，就喺呢度啦。係啊，即係我會諗埋嗰個啊，係咪真係可行咧？點樣去做呢樣嘢？係我會諗下哦，以往可能我咁樣試過喎，係咪可以用翻呢個方法去做出嚟啊？咁樣咁，但係 Creamy 嘅另一樣諗法咧，就會令到我覺得即係腦洞大開之類嗰啲。因為 Kiko 咧都有好多拍攝上面嘅嘗試嘅，但係佢成日會覺得吓，咁得唔得㗎？咁得唔得㗎？即係可能俾咗好多事件出嚟，覺得自己唔得。之後我就話，其實你都未試過，點解你覺得自己唔得咧？即係點解你唔試咗先咧？咁其實好多時都真係係嘅喎，因為你唔試真係唔知自己得唔得。你試咗發覺，原來我可以做得到嘅，或者會係。你未試過呢樣嘢，你去試咗先，就算你好定唔好都好，最後就係都係一個經驗咯。呢個就係咁，但係你嘅讚賞會令到我更加有自信，覺得就算有一啲嘢我真係從來未試過，亦都好擔心做得唔好嘅，但係原來只要我肯去試，跟住其實都係會可能有一個唔錯嘅效果，係證明自己做得到咯。所以 Creamy 真係喺呢方面俾咗好多自信心我。咁所以大家都記得咯，唔好覺得自己係零，只要你肯試。0係可以好快變到100。FJ 人咧就我覺得價值觀同埋平時做嘢嗰個方法係極度相似嘅。F 咧即係情感認知啦。咁當然如果可能你係 T 嘅話，就會係理性啲嘅分析啦。咁我哋兩個咧都係一個係情感型去處理事情嘅，同埋我覺得我哋去討論事情咧，同理心咧個價值觀都真係好相似。即係譬如啦，嗱，個阿婆過馬路行唔到。我哋係同一個動作，我哋可以一齊去扶阿婆嗰啲嚟嘅。係，我有時都諗咧，會唔會有時自己好似好多事好八卦咁樣咯？因為譬如當有人喺我前面經過，跟住個袋未閂咧，我真係會走去，小姐，你個袋未閂？係啦，即係有啲人會覺得你做咩咁多事啫？佢可能係有佢嘅原因㗎嘛。我特登打開嘅。咁其次就係行動力啦。咁頭先你都提及過啦，我哋約咧係真係約嘅，係啦，仲要係咧今個月唔得，要講明下個月唔得，即係第3個月一齊一定要揾一日，總之係一定要嘅。就算夜晚食唔到咧，都要晏晝啦。係，我哋拍片都係 Creamy 講話拍片啊，跟住我話好啊咁樣。我哋個片大約係圍繞住咩 topic 啊？超快，我想叫佢超勁，即係我都係一個有行動力啦，亦都係一個會 planning 嘅人咧。但係 Creamy 比我更快，即係唔知5分鐘10分鐘彈咗一個出，我就哇，點解可以咁快諗到咁多？真係100個讚。咁咧，其實咧講真咧，開一集俾 Kiko 咧係真係唔夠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再想繼續睇我和 Kiko 有個約會咧，我哋就期待 EP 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啦嚇。咁就為咗咧回饋啊 Kiko 嘅 fans，我哋即場加插咗個環節俾 Kiko，呢個就叫做 Kiko 冷笑話啦。好，首先問大家一條題目先，你知唔知幾時6減2等於0啦？估唔估到6減2等於0 ？Creamy 都一齊估下先。幾時係6減2等於0啊？有冇 tips？有冇 tips 啊？我哋可以數數手指咯。咁樣？差唔多噶啦，要唔要開估啊？好，嗱，我哋就係可以用一隻手去做到嘅。6減2等於0。好，
二個第咯喎，二個又俾大家估下啦。你知唔知乜嘢生果咧最易病嘅咧？咩生果最易病？真係生果嚟㗎。咩生果啊？我覺得大家都有食過。幾多個字㗎個生果？嗱，個生果就係兩個字，答案就唔係兩個字啊。生果係兩個字，答案又唔係兩個字。咩蜜瓜？唔係喎，最易病喎。最易病奇異果？個生果係兩個字喎。但係你又話咩答案又唔係？答案係三個字啊，係啊，真係啊，係咪好得意咧？咩嚟㗎？唔知啊，唔知啊。唔知啊，好啦，其實就係葡萄啦。點解啊？葡萄色。兩個我都估唔中，第三個我都冇理由估唔中喎。第三個送分題，點解撩耳仔最舒服咧？最開心咧？呢個咧，我知答案，大家一齊留言啦，唔該。唉，你啊出咗三個，我啊要梗係回禮啦。我想估下。嗱，呢三個咧就源自於我兩個仔提供俾我嘅。問咗你第一個先。好。知唔知 Siri 個真名係咩 ？Siri 嘅真名？喂 ，Siri，佢有真名嘅咩？Siri 真名係 IRIS。Iris 點解啊 ？Siri 係 SIRI。係啊。咁你倒翻轉到。哦，李斯嗰啲 friend。第二個咯喎，到我還擊咯喎。成人搭車要俾錢啦，小童搭車要半價。知唔知道邊個姨姨搭車係唔使錢？個姨姨搭車唔使錢，我好難啊！或者係邊個姨姨唔使錢啊？邊個姨啊？唔使錢咩難？其實可能答案係好難都未定。有冇少少 tips 啊？兩個字啦咁。哦，姨姨咯，兩個字。唔使錢啊？開估啦。好咯。係 FREE。嗱，我哋講太多咧係冇用嘅。第三個，我嘅第三個，唔該幫我留言寫出嚟，咁樣先可以咧繼續拍落去嘅。OK， 好啦，今集咧就真係差唔多啦。咁就如果中意我哋呢個組合嘅話，就記得要 CLSS 啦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